晚安，咁多位。咁就本地赛事6月2号嘅黄昏马就出晒㗎喇，咁大家留意一下更新。咁就呢条片呢就係讲緊6月2号咁就安田纪念赛。咁我哋香港两匹代表啊，浪漫勇士同埋遨游气泡就会参与其中。睇下可唔可以计靓虾王、牛精福星之后再夺殊荣。咁去到第74回，即系74届，咁就喺东京竞马场左转嘅赛事。咁浪漫勇士就冇问题嘅，佢喺国士屯都系跑左转，咁左右转对嚟讲都冇问题。咁就东京近排嘅天气就多雨啦、多云啦。咁同埋呢個馬場呢又上斜落斜嘅，咁呢度反而係考驗到兩隻馬。咁就浪漫勇士就上將女王杯都係喺落雨嘅情況下贏嘅，咁反而係擔心遨游氣泡啫。咁呢就總共18隻馬跑，咁有啲過往呢都嚟過香港跑㗎，譬如5號會兩村啊，神智勇進啊，奧提巴魯啊呢啲，咁呢就當係一個欣賞嘅賽事啦。咁香港兩隻一定比啦，咁會兩村呢又係冇風騎，咁呢隻馬唔係差，但個騎師就本身都唔係勁㗎啦，咁同埋有啲回堂，咁所以唔俾。咁先俾梗係7號浪漫勇士啦，咁佢金將騎騎個七檔呢都唔錯嘅，雖然盲滿但冇所謂嘅，紀錄盲滿都要破㗎嘛。先要隻7號浪漫勇士，之後我要隻10號神智勇進莫雷拉騎。嗱呢隻馬呢就同嗰隻回兩村都有份嚟過香港比賽，你睇返佢個片段呢，佢臨尾後上個勢呢好好嘅，仲好過就回兩村嘅跑第4嘅，雖然係啦。咁莫雷拉咁好熟悉兩隻本地馬嘅戰術，咁所以呢隻不容忽視。咁另外嗰兩隻呢梗係唔少得遨游氣泡啦。至於臨尾嗰隻呢，我就俾17號秀日小島。點解俾呢隻呢？川田將啊喺呢屆呢個安田嘅紀念呢10屆裏面贏咗3次嘅，咁唔可以忽視。咁呢場安田紀念呢就欣賞又好玩都好啦，咁值得睇下嘅。咁開跑時間就係下午2:40。多謝各位欣賞。咁祝兩隻香港馬馬到功成，捧個杯返嚟，邊隻贏都好。